92萬就可以喺我哋雅基樂怡龍山入手一套全新嘅大四房。大廚房啊，揼咗生活陽台，所以廚房空間夠大啦。原木風全新精裝修，呢個大廳咧係整咗無紙燈，包括我哋嘅風管機啦。建築面積129方，做到4房2廳2衛。呢個戶型係我哋剛需嘅首選戶型啊！目前業主嗌價係99萬嘅，價錢咧仲可以細傾嘅。如果你預算唔高，又要大四房嘅呢一套房，你一定要過嚟睇下啦。咁目前嘅話咧，有2間房都整咗到頂衣櫃啦，簡單再買下你自己嘅家私電器，叮包就可以過嚟住啦。睇返我哋主人房，空間夠大，1.8米大床，仲整咗我哋一個到頂嘅大衣櫃。咁目前首期嘅話咧，就係15萬，月供嘅話3500幾蚊，你就可以入手呢套全新嘅大四房啦。喺我哋雅基樂怡龍山星耀1期嘅，咁樓下有生活超市啦，有我哋香港直達車嘅。如果你都預算唔高，又要大四房嘅，咁就可以睇下呢套進行對比啦。